蠔啊、蜆啊、食 buffet，但係全部要靠自己嘅。OK， 嗱，臨做嘢啦，我哋好似開工咁啊！而家 Ivan 捉咗好多蟹啊！哇，就咁夾㗎咋？係啊，成地都生蠔喎！我要 can pick 掉落去先。而家有啊，都 OK， 都 OK。哇，好似好甜下喎呢隻。哇！我就好鹹，鹹完之後，哇，嗰個肉好鮮甜啊！呢度裝咗有幾十隻啦。咁其實咧已經去到咧我今次嘅 resort。喂，點啊？士丹利？梗係揾蠔食啦，勁肥喎，黐線！哇，好頑強。哇！你睇下，就地取材而攞翻嚟嘅，所以話喺加拿大邊個餓死人咧？最快嘅方法就係 crab pot。唔係講笑啊！哇！而家晨早出嚟吸收新鮮空氣，出嚟行個晨運先係咪啊？其實唔係，而家咧早上5點鐘，今日你見到咧個天都係未光嘅，而家都係少少藍藍地咁啊，準備就有日出啦。但係今日咧天氣應該係非常之差，聽講係90%落雨。咁而家我哋出發喎，我哋又出發去玩喎，去邊度咧？我哋而家咧就係去佢哋第一次去嘅Nanaimo。其實咧去嗰邊做咩咧？最緊要就梗係揾嘢食啦，周地揾嘢食，周地去執海鮮，係啦，攞蠔攞蜆，好似話有蟹有青口，唔知話有冇象拔蚌，咁啊所以咧今日咧我哋係乜都冇帶，我哋咧淨係諗住咧去嗰邊係執海鮮食啫。而家出發。哇，到啦，終於到啦，到咗碼頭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其實好早嘅，6:40零分啦。咁啊，其實咧我7:45先至上船嘅，咁所以其實咧時間係大把。好啦，買完早餐，準備嘆個早餐先。好啊，而家咧出到嚟咧，呢個新 deck，咁呢個新 deck 咧，咁可以感受下出邊嘅氣氛啦。咁啊唔使戴口罩啦，起碼都有少少風。今日咧就唔係好涼咁樣，今日比較鬆動啲嘅。我又估唔到喎，嗰啲船就爆晒。咁但係而家出到嚟咧都幾好，因為其實咧我知道咧今日係話寫90%落雨啊！希望咧今日就保持住咁嘅天氣就最好啦。如果唔係我哋點執蠔咧係嘛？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啱啱咧就由船上邊上翻岸，咁啊嚟到呢一個Nanaimo啊，係講嘢都好似口齒唔伶俐啊！咁而家咧我哋咧要揸1個鐘頭咧，就去我哋今次揀選嘅一個石灘，或者應該叫做沙灘或者泥灘，我哋唔知嘅，其實我未嚟過。咁但係最主要我哋嘅目的咧係做咩咧？就趁住希望未落雨之前，掘乜都好啦嚇，蠔啊、蜆啊、海膽啊嚇、蟹睇下有冇捉到啊，係啦，冇錯。食 buffet，但係全部要靠自己嘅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可以望下出邊條路，俾大家望下。頭先搭咗幾耐船啊？而家我哋其實我都冇啊，頭先我喺船上面食完早餐之後嘆咗陣，係啦，咁咧就好 enjoy 咁嘆咗個早餐咧，又吹下水啊，望下風景，咁就話到咯喎，不經不覺，咁而家咧我就開車，咁啊大概1個鐘頭到啦。我哋咧而家咧就已經到咗Nanaimo嘅岸邊，呢個好似叫做 Funny Bay 啊嘛，咁但係而家咧就好大雨啊！即係都預計到落雨啊，冇辦法㗎啦，其實。咁而家喺個馬路邊咧，好鬼難揾到個位泊，咁夾硬泊咗喺條邊嘅位啦。咁啊，但係頭先啊兜錯路啊，
兜咗要行多20分鐘。而家咧都冇辦法啦，嗱臨換埋啲衫，咁着個雨褸落水啦。好啦，而家落到嚟咧，呢個石灘，咦有啲蠔殼喺度喎，見到。咁我而家好忙碌，我而家捧住晒啲嘢，要好小心行啦，因為呢度好多石仔啊。而家水退咗咧，其實可能平時咧啲水係浸到上嚟呢度嘅喎。咁而家我哋要走翻過去嗰邊，好多人嗰度咧就幫手揾今晚要食嘅嘢啦。呢啲咪叫一抽二楞咯。咁趁而家啲雨細細地，嗱臨做嘢啦，我哋好似開工咁啊！而家 Ivan 捉咗好多蟹啊！哇，就咁夾嘅咋？係啊，多到咁？多到咁啊！走出嚟睇下有冇啊？有你咪出去睇下啦。嗱，呢個死咗㗎啦，不過已經係啦，呢個已經死咗㗎啦。喂，呢隻死咗啦？係啊，呢個死咗㗎啦，唔好搞佢啦。死咗唔好理佢啦。嗱，出邊嗰度我覺得好多頭先。哇，平時就係我哋要釣嗰啲啊嘛。係啊，我哋可以轉移目標去捉其他嘢。夠晒食㗎咯喎，蟹就。但係我想你表演一次俾我睇啊嘛。喂，佢哋話出到嚟咧係真係會有蟹喎，但係我覺得啲蟹已經走晒出去個水出邊啦，係咪啊？已經好深咯喎，我就嚟到腳咯喎，但我見唔到有蟹喎。我走翻過嚟呢度先。哇，好深啊！呢邊我行翻上去先，條褲濕晒啊！哇！咁呢度咧，正常係好多蠔嘅喎，應該去睇下佢哋點捉嗰啲蠔先。哇！真係好多啲蠔，成地都係嘅，成地都生蠔喎。不過咧，啲生蠔就但係其實有啲係開咗啦，係咪？有啲可能已經開咗嘅。有啲已經開咗啦。咁呢度係咩啊？即係你可能要拆出嚟咯。我黐住咗喺嚿石頭嗰度。你自己拆出嚟咯。喂，依嚿已經係嚟㗎啦，其實。再揾下，呢度基本上成個灘都係蠔嚟㗎啦。呢度有一隻咯，哇！真係執嘅啫喎，成地都係。我要 can pick， 好掉落去先。我覺得我今日咧係嚟呢度做廉價勞工嗰啲，或者係嗰啲叫做開闢山石嗰啲咧礦工工人，係啦，個個喺度咧，你見唔見到？喺度揼嘢啦，你睇下，見唔見到啊？個個喺度揼石仔。嚟到加拿大呢啲咪就係叫揼石仔，咪就係呢啲咯。我哋呢啲就係揼石仔㗎啦，唔揼石仔邊有得揾食啊？哎呀，跌鬼咗添！嗱，呢度有一隻啦，你睇下，哎呀，頭先執咗啊！呢度有一隻，洗一洗佢。咁呢度咧，你見到咧有好多微生物㗎嘛？微生物咧，其實最好咧就鑿一鑿。如果唔係翻去先至鑿咧，又係麻鬼煩啊！即係其實都鑿唔晒啊！你喺呢度執嗰啲冇辦法㗎啦。係一定係咁噶啦！我上次食嗰啲都係咁嘅，咁咪洗一洗佢咯，洗一洗佢翻到去就開嚟食，或者轉頭試下咯，就咁開嚟食。好似我以前細個成日玩嗰啲喎，有啲蟹仔喺度啦。有好處就係咩咧？冇水曱甴咯，係啊，淨係得啲蟹仔啊嗰啲都 OK 嘅，接受到。係啊，如果有水曱甴嗰啲好鬼核突噶嘛。咁呢度咧成片灘就係咁咯。阿史太就喺嗰邊咧就去掘蜆啊！我望一望先，應該係乾淨啦。喺個攤度即攞上嚟即刻食嘅喎，佢冇好多就咁剝開佢啫喎。睇下先，得唔得啊？呢個而家有啱都 OK，都 OK。哇，好似好甜下喎呢隻，哇，好好食啊！好多殼啊！好多殼係啊，小心啲喎。我未洗嘅，人哋有啲拖沖水嘅。我就好鹹，鹹完之後，哇，嗰個肉好鮮甜啊！但係好多殼啊！因為唔係用蠔刀嘅，就咁開啊！係啊，所以要小心啲，唔好戒親口啊！原始人都係咁樣噶嘛。哇！好食喎，真係好食喎！好食啊，係啊，咁我都食。好好食。係。喂，同我上次阿 Danny 爸送俾我嗰啲都一樣咁嘅味道，好好食喎！好，開咗個先。而家又執到隻，趁呢個水漲前咧，嗱臨出邊呢邊咧執多少少先。哇！呢隻靚到你睇下先啦，黐線啊！呢隻真係好靚啊，好大隻喎呢隻！哇！哇打孖嚟添啊！哇！分開上隻先都得喎，好癲啊！好大雨啊而家，
全部紅蟹嚟嘅喎。紅蟹啊！哇，堅喎！好，仲有我哋有蠔咧，蠔，哇！你啊，黐線！呢度裝咗有幾十隻啦，我諗6-70隻點都會有嘅。喂，而家好大雨啊，完全。今日天氣係麻麻地，但係都叫做有啲收穫啊。好，我而家執嘢上去先。哇，好暖啊！頭先好大雨啊，因為我哋咧執完啲蠔啊，執完啲海鮮之後咧，出邊又停晒雨喎。你話吹唔吹漲啊？不過咁我哋而家咧 lunch 都要揾地方食嘢嘅，咁所以咧就嚟咗間越南鋪，係啊，食越南河粉，係啦，咁啊暖一暖個胃先。出到嚟那拉姆咧，估唔到咧呢邊咧都有個商場嘅噃。初頭你以為咧嚟到灘仔咧，有好多時係好唔方便啦。咁其實呢邊咧有 quality food 啦，係一個超級市場啦。而另外呢邊咧又有 Dollarama 啊嗰啲嘅噃。咁而家咧入呢個商場咧，大家都可以見到，其實都幾舒服嘅，有花賣、生果啊、肉啊，全部齊嘅噃。嚟到呢個商場仲有車展添喎，你話喺呢個那拉姆，其實生活都 OK 喎，即係唔係想像中咁偏僻，又唔係想像中咁細嘅一個攤嚟嘅喎，真係呢個商場就乜都有喎，連賣車都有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準備去返酒店先啊！喺我背後咧係一片大海嚟嘅，見唔見到？咁其實咧已經去到咧我今次嘅 resort， 哇！聽到 resort 咁啊，梗係好正啦，係咪啊？其實咧就係咁嘅，其實咧就係咁噶啦。咁我哋今晚咧就住呢啲屋仔，咁叫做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，咩都齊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呢邊咧向出邊咧就係望住一個大海，其實都唔錯，係咪？嗱，咁如果大家咧有啲咩 RV 啊、露營啊嗰啲咧，嗱喺呢度望入去咧。其實係好多咧 RV， 即係自己咧拖住個露營車，就喺嗰邊租咗一個位置，咁咧其實就可以 enjoy 到一個住宿嘅地方啦。呢度咧你見到咧就係有張雙人床啦，都有部電視嘅，有部電視之後咧，呢度咧就有個碌架床，咁啊亦都會望到出邊個海景嘅，就喺呢度啦。其實個主要門口咧就喺呢一度。出邊咧就已經係呢個大海啦，係開蠔嘅時間啦。頭先我哋捉咗咁多蠔係咪？咁而家咧4點鐘，下晝4點鐘，有啲肚餓，未煮晚餐前咧食蠔先，過嚟望下先啦。喂，呢度你睇下我哋嗱，呢度只係部分啫，一箱黃金咁樣，你睇下幾大箱？嗱，呢度全部都係蠔啦，有蜆啦。有蟹啦，好大隻，全部竹稱嗰啲蟹。跟住呢邊又係蠔啦，我哋仲有一桶蠔啊！睇嚟呢鑊真係好蠔啊！喂，點啊？士丹利，梗係揾蠔食啦。頭先好辛苦咁捉住啲蠔，而家點啊？開蠔咯喎！咦？呢隻有冇開過㗎？我呢隻未開嘅，睇下先。我驚咧有啲以為佢係生啊。係。有乜技巧咧？頭先我見你好似好快喎，呢兩隻都已經係你開㗎咯喎。冇啊，響我哋呢度有個窿啊嘛。係。咪插入去咯。跟住。但係要等你 feel 到係真係插咗入去啦。得㗎啦。得啦。係啊。真係開咗咯喎。哇！好大隻喎呢個。呢隻真係好大隻喎。哇！好肥喎。係咪啊？勁肥喎，黐線！哇，好頑強！哇，你睇下！哇！味道好肥美喎！呢隻哇，呢隻真係好肥喎！呢隻唔怪之開咁耐啦。咪呢隻係真係好耐呢隻。堅喎！咁你頭先辛唔辛苦咧？咁頭先去睇下。辛苦啊！有乜技巧咧？喺嗰邊。冇啊！我頭先執蠔執得好渣，全部靠你哋啫嘛。我見你都揾咗好多隻喎。執蠔靠你哋啫嘛，我係開蠔嘅，係我開蠔嘅。你流力嚟開。係我流力嚟開蠔嘅。係咁嘅。
黐住嚿石嗰啲真係好啲喎，老實講係啊，真係仲生勾勾仲養緊，係啊真係掂。係啊，咁而家就我哋準備食嘢啦，再講一陣煮嘅時候好再影俾大家睇啦。出翻嚟嘅後院，掂唔掂？有幾多隻啊？嗱，一碟就7隻咁上下，呢度有9碟喎。好，9乘7幾多？哇，有60幾隻喎！哇，有60幾隻喎呢度。You've got me questioning my position. Am I just filling out? Taking space, not with as much grace. Am I a second choice of all the not a Rolls Royce? 好啦，生蠔啊食完啦，頭先食咗隻，哇好鬼難食啊！我只係啊，臨尾嗰陣時好慘啊！嗰隻我哇攣唔切，直情即時攣出嚟，臭唔得啊！不過咁，我哋咧除咗食生蠔之外咧，其實咧我哋捉咗蟹啦，咁我唯有用一個最快嘅方法，就係 crab pot。我哋最中意整嘅，因為非常之簡單。雖然有海鮮，但係我哋捉唔到蝦噶嘛，係咪先？咁蝦咧其實就現成買翻嚟啦。另外咧有煲嘢就已經煲緊啦，呢煲雞湯。咁其實咧裏邊有呢個腸啦，德國大肉腸，同埋呢度粟米薯仔咧已經整好晒㗎啦。咁另外咧最啱小朋友嘅就梗係蘑菇忌廉湯落足料嘅，呢個係你睇下黐線，你睇下求其攞上嚟就哇係啊落足料嘅，唔係少嘢㗎其實。嗱，雖然而家咧就已經晏晏地啦，6點20幾分啊，咁啊，但係咧希望響7點零鐘啦，咁就可以開台，咁啊食意我哋嘅 crab pot。真係有小插曲㗎，明明個爐咧 work 㗎嘛，煮下嘢跟住無端端跳 fuse 喎，咁啊要揾人嚟搞啦。不過而家 OK 咗啦，搞掂啦，可以繼續煮嘢。呢度我哋分工合作咧，真係好犀利嘅其實。阿史太喺度仲喺度刮緊啲蠔啦，起緊啲蠔啦。咁啊頭先有啲朋友就洗蟹啊、劏蟹啦，咁我啊攞咗個優差位嘅，我喺度煮嘢咯，係啊。但係可以俾大家睇，其實有幾多嘢食嘅。蟹咧就喺呢一度，好高嘅，唔該。嗱，蟹殼。嗰個蟹蓋咧都咁多，仲有依兜，依兜就係個 crab pot 嘅底嚟嘅，你睇下幾誇張。大部分咧都係我哋就地取材而攞翻嚟嘅，所以話喺加拿大邊會餓死人咧？呢度10隻都有，黐線㗎！係咪要咁啊？好咗你望下先啦，呢個係咯，哇真係多到，其實影落去好似唔多㗎喎。呢啲腸咯，我呢度有。即係影落去好似唔多喎，真係，但係咧，其實我哋真係好多嘢食喺呢度，唔係講笑啊！誇張啊！呢兜嘢係仲要幾個海汁啊！如果呢單咁嘅嘢咧，你落到西雅圖食咧，哇！真係唔知幾多錢落樓，話俾你聽，真係好貴，話俾你聽。得唔得咧？你佢平時嗰啲，我哋食嘢啦，我哋食嘢啦。